常減脂餐必備嘅。咁佢好處係咩咧？佢又係可以雪凍佢，擺雪櫃，擺1個星期都唔係問題。你可以將佢切晒絲啦，攞嚟做沙律啦，雪喺雪櫃度，你每日拿一紮仔出嚟做沙律，亦都可以切到佢一塊塊啦。咁每一餐咧攞出嚟炒，咁都可以。咁記得就唔好炒咁耐就得啦，如果唔係會破壞咗佢入邊嘅營養。點樣切咧？視乎翻你自己想點食啦，係一樣啦。停乾水咁就可以將佢劈起嘅啦。跟住之後咧就會做呢個冰番薯，跟住之後烚腍咗之後咧就將佢攤凍啦，攤凍之後咧再放落冷藏嗰度，咁咧就可以擺到2-3個星期。不過一定唔使2-3個星期啦，你每日食一嚿其實都好快食得晒㗎啦。咁就每次備好，咁因為冰番薯佢本身個 GI 值低啦，同埋佢有個抗性澱粉啦，咁所以咧令到我哋胰島素唔好喐得太多。介紹下我喺日本，我都係睇人哋 YouTube， 跟住之後見到日本嗰啲媽媽備餐，佢哋會準備好嘅一啲保存袋啊。佢係斯力抗做嘅，咁我買咗幾隻唔同嘅 size 啦，喺日本買嘅，日本嘅ダイソー買嘅咁嘅儲物盒啦，去入起去，然之後雪冰嘅。咁而家咧有呢個咧，咁就可以更加慳翻冰櫃位，因為我哋備餐嘅話，個雪櫃其實都會塞滿晒嘢㗎啦。咁所以咧呢啲就可以幫我哋慳位。呢啲都有一個好處嘅，因為佢係軟腍腍，佢唔同係呢啲保存盒嘅硬骨骨嘅。咁如果佢真係結埋咗、曲埋咗一齊嘅話，你好難去想攞你自己要嘅份量出嚟。但係呢個咧，你就可以用隻手揸碎佢啦。搞掂，逼晒啲空氣出嚟，好似個真空狀態咁。同埋咧備餐咧，平時咧我就會喺惠康買2大袋呢啲去皮嘅雞上髀肉，因為雞胸肉咧唔係人人都中意食啦，同埋好柴啦。我都試過慢煮佢，但係都係比較柴啲，咁我就會揀食雞髀肉。咁減肥最緊要係揀一啲你自己可以長期會堅持到去食嘅食材啦。跟住咧，我會將佢哋解凍啦，試過解凍1包啦，跟住之後咧，鹽同埋少少橄欖油，再加少少胡椒粉，跟住之後醃好佢咧。咁其實呢度你其實擺個零禮拜都冇問題。咁呢度可以食好多餐嘅啦已經。咁20蚊100 gram 嘅話，有啲貴。我呢度1包都係30幾蚊啫。咁我喺依樣買嘅，我唔記得30幾蚊定40幾蚊啦。即係總之一定係平啦。咁佢1包裏邊係有5 pack 嘅，咁就都點都平過喺西粉買，同埋佢個肉質係會有彈性啲，唔會好似好霉咁樣煮到，所以呢個係好推薦啦。我雪櫃會買定啲生菜，之後早烚隻蛋啦，跟住薯仔我又烚咗啦，跟住之後可以解凍咗個薯仔，整翻熱，跟住再加啲生菜，跟住再加塊即食嘅雞扒，咁其實就已經一個好豐富嘅午餐㗎啦。因為我早餐唔食。蝦仁咧，其實我都覺得屋企可以必備嘅。如果你要快煮啊嗰啲，其實咧，譬如朝頭早炒個蛋啊，蝦仁炒蛋，其實都好方便。今次係準備1個星期嘅午餐，將啲西蘭花切碎晒佢，然之後洗乾淨晒佢。因為最擺得嘅咧就係西蘭花同埋椰菜，所以咧通常午餐咧如果要放成個星期嘅話咧，都係要放喺雪櫃嘅。最好都係揀一啲可以雪得嘅蔬菜，咁就係最好噶啦。好，跟住再切碎同埋洗乾淨呢個好襟擺同埋脂肪殺手椰菜。
頭就整呢啲蘑菇，蘑菇都算係襟擺嘅，但係佢唔可以雪入去冷藏櫃咯。咁蘑菇係要盡快食嘅，所以最好頭3日咧就食咗佢先。好，跟住就切蘿蔔絲啦。因為之前試過買嗰啲切好咗嗰啲咧，雖然嗰啲真係好方便，但係咧佢縮咗你都唔知咯。因為我試過買袋，佢應該係擺得太耐，跟住之後縮咗。搣晒啲皮，勁艱辛。下次都係搏一搏，睇下會唔會買到新鮮嘅、新鮮啲唔會縮嘅切片咗嘅南瓜。好，跟住之後咧就去超市買啲牛肉碎啦。唔中意自己剁都得嘅，不過既然俾得餐咯，已經咁攰，要搞幾個鐘頭嘅嘢就唔好太辛苦自己啦。咁我會加少少橄欖油，少少得㗎啦。跟住鹽、黑胡椒，跟住之後就撈勻佢啦。落少少油先。壓細啲豆腐。好，跟住有2日咧就會食呢個三文魚柳啦。今次喺 Hong Kong TV Mall 買呢隻三文魚柳咧，佢係冇鱗嘅，超好洗乾淨，索乾水，唔使刨啦，唔使彈到周圍都係。好啦，咁就洗乾淨，索乾水啦。跟住之後咧，都係最簡單，加鹽。中意嘅可以再加少少胡椒啦。咁今次我就唔加啦。好，咁直接擺落焗爐度焗。我唔用氣炸啦，咁就175度，7分鐘。好，繼續超冷地，我哋唔使洗鑊啦，倒埋啲菇菇落去。黑胡椒。咁樣1個禮拜5餐嘅備餐就搞掂啦嘅。咁碳粉我就唔用米啦，咁就會用返呢個南瓜啦，同埋番薯，甜嘅番薯去代替呢個碳粉啦。咁鋪天呢度就有三文魚啦，咁樣呢個呢就會有雞胸肉。咁呢度呢，鋪天呢就會有牛肉碎炒呢個豆腐，呢個都係啦。咁呢個都係三文魚啦。咁我哋就有1個星期5餐，有3款唔同嘅備餐啦。咁就搞掂啦。